reclaim your health 啊。咁健康倡导者就系我哋嗰啲做紧呢个 business 嘅人啦。中文你睇到咧，佢嘅底部度咧写住咧叫做重拾健康。咁其实咧，今日揾我讲呢个课程，或者今日我我頭先即刻刪咗個麥，因為我老婆話我打乞嗤咧，都係通常都大聲過人好多，嚇死人。咁啊，隔離屋都聽到佢話，咁我有冇犀利啊？咁可能即係又嚟又嚟，可能係肺活量嘅問題啦。咁但係都好嘅，但係今日啱啱唔舒服咗兩日咧，感冒啊、傷風啊，我又唔肯去睇西醫，我覺得咧，我哋自己嘅。某啲嘢嘅話，應該係幫得到嘅。好啦，咁呢個重拾健康咧，喺美國咧 reclaim your health 咧，其實已經係一個開始咗成半年嘅版本嚟㗎啦。呢、這個開始咗半年嘅版本係為什麼要做咧？因為好多時候咧，每年推出咗個新產品咧，咁同埋咧係加埋佢哋想 support 我哋啲會員咧做得仲再好啲添嘅話咧，咁咧佢就會令到。我哋啲人咧可以有一個、兩個、三個步驟咧，除咗自己用咧，仲可以去分享，仲可以去協助別人咧去即係照顧屋企啦，照顧自己啦。咁一路去咁攪落去嘅話咧，啱啱新出嘅產品咧，呢一張咧，我諗星哥都可能未見過嘅，就中文版嘅啊，每日全新嘅生活習慣。咁呢啲含埋係呢次年會嘅大部分嘅新產品，包括係即係 Superman 嘅牙膏啦，啊藍瑞蓮啦。或者係即係白華，或者華木叫 birch 啦，呢啲係好難得嘅嘢。朝頭早用最好，跟住咧就會有呢啲嘅新嘅 PB restore 啦。咁而家咩年齡都用得嗰只即係入口只粉啦。咁同埋我今日朝頭早咧就同一個同事睇個森林浴啊，呢個 shinrin yoku 咧，哇！真係呢個 shinrin yoku 咧係對睡眠嘅質素好好之外咧，再加埋跟住最尾尾嗰個。嗰、那個係咩？最尾尾嗰個叫做 Serenity 出咗個 state。咁呢啲我唔詳細講啦。實現個人健康係今日講嘅目標。呢啲文宣，如果你想要嘅話咧，全部我都可以 forward 俾你。如果你 cap 到圖，你就自己 cap 圖啦。咁啊，點樣實現個人健康咧？其實健康幾時最重要咧？問下大家先。健康你幾時？冇嗰陣就最重要啦。我老婆答得好快，我真係覺得咧，健康咧。在你冇咁健康嗰陣咧，你就顯得好重要。在我哋後生啲嘅人咧，好似健康咧就唔係好重要。唔知道大家有冇呢個感覺？有啊，真係有啊。邊個講 ？Bobby 講啦。係喎，我以前細個嗰陣時咧，成日都覺得自己好勁咧，應該就好夜瞓都唔緊要啊。跟住我而家咧呢度痛又嗰度痛啊，近排又拗柴，即係之前又拗柴。我才發現原來拗柴咁慘啊！以前仲成日喺度咧，成日喺度唔知行斜路啊、樓梯咁，冇健康真係好大鑊嘅。即係當你冇嗰陣咧，你就會發覺就係超級重要。咁你諗下啦，我哋真係傷風咗幾日啫，對我嚟講係咪？咁啊，或者舊咗，或者前年因為陽咗嗰幾日，對我嚟講咧，星光我唔知你啦嚇，啊 Bobby 我唔知你啦，陽嗰幾日咧，哇！我周身骨痛。跟住咧係咳咳咳咳咳，跟住咧發覺成個人咧都唔知點樣咧。其實簡單啲講咧，你嗰幾日啊幾叻都冇用，你咩都做唔到嘅。我唔知你啊，啊記唔記得嗰幾日？我哋都好翻啦，我哋都過咗啦。但係大家知唔知道一樣嘢叫長期病患？我諗啊，Eva 就會接觸得比較多嘅長期病患嘅人。老人家好多時候咧。就好容易進入咗一啲嘅即係晚年嘅一啲嘅要還嘅債。Eva，我咁講啱唔啱？啱。應該冇咗我樣。晚年啱啊。點解晚年要還咧？後生過度粗魯啦，或者成日日夜顛倒啦，或者整傷咗又冇調理啦。咁一路累積翻嚟嘅，其實係即係後生嗰陣咧，有啲不以為然，亦都生活壓力，亦都即係生活都係要拼搏噶啦。咁冇得
即係冇辦法㗎啦，都要捱。有時我都做通宵，但我而家比較少。但係就算我有時好夜瞓都好啦，我幾大都瞓翻夠。咁有時睇睇嘅，因為點解咧？有時睇波嘅啫，先喺度笑。咁但係我真係呢兩日雙風係咁打乞嗤，係咁流鼻水咧，我都係邀請大家咧係做我嘅 buddy， 做我嘅做我嘅 support 啊！我真係要改嘅某啲嘅生活習慣。咁今日所講嘅嘢咧，就翻返去個 share screen 嗰度咧。頭先喺呢度冇錯，我繼續去 share screen 咧。咁頭先就係講到呢一度，咁然後咧呢一紮咧，我就比較快咁樣同大家去睇實現嘅個人健康咧。其實我哋嘅 Meta Power 嘅系列咧。已經講緊成個即係實現健康咧，喺2023年剛出咗推出咗 Better Power 無奈咧，我淨話俾我哋聽咧，就好多人咧係年初嘅新年願望啊決心咧，80-90% 咧，去到二月就已經唔記得咗。咁我諗啊，都係好真嘅。咁點樣能夠去預期嘅效果做到咧？咁佢就作講咗叫 becoming， 叫掌握乜嘢嘅力量咧？我 actually 聽晚。仍然九點鐘我就會講，但係聽日咧就有啲 challenge 嘅，即係7點鐘又喺公司講，你哋未報名嘅，唔該你快啲報名啦。即係因為點解咧？佢哋出個 notice 出得好問，係要人哋喺Google 報名嗰張 poster。咁跟住佢今日打電話俾我先，喂，佢話你啲人都未報名，我心諗佢哋都習慣嚟啊嚟嘅咯，我都唔習慣報名。但係唔該你大家幫手喺 Google 度報名，同埋咧聽日講嘅係一定精彩。咁因為咧，同埋聽日咧，如果你有新人入會嘅話咧，公司又會送一個即係200-300幾蚊嘅零售價嘅嗰個intro kit 啦。咁嚟嘅人咧，佢哋孤寒啫。我叫佢嚟嘅人，係人都送咗5毫升啦。啊，點知睇個 poster 變咗2毫升喎，激死我！咁唔緊要啦，到時我哋攞啲嘢出嚟抽下獎啊。咁呢個掌握力量咧，英文叫 becoming。如果 Catherine 喺度嘅話咧，呢、這個 becoming 入邊咧，佢真係講得好。佢有一條短片。喺呢度俾大家即係順便即係睇一睇唔睇呢條短片啊！希望有聲。都好似係有聲。呢個老人家，呢個後生仔，日常嘅生活。Mundane is never meant to be motivated. 呢個肥妹，其實好多嘢講 energy， 講 rising to the occasion. Wasn't supposed to be easy. 好多嘢都唔容易。佢講我哋由後生變老，你仲有冇力同你啲孫玩 ？Now, power is within reach. Energy 或者 power。事實上咧，如果你大家有用咗 Meta Power 嘅話咧，你會發覺咧，即係令我哋嘅新陳代謝啊，令我哋嘅活力好咗好多。我哋呢個年齡仲可唔可以去踩單車啊、踩滑板咧？當然小心唔好跌倒。我哋嘅 mantra 係咩咧 ？The power to be bold, the power to be creative.The power to be moving， 即係大家係要喐，同埋個 determination， 個決心。咁無論我哋而家邊個年紀都好啦，嗰、那個 power， 嗰個嘅 choose your mantra， 你自己即係將你自己嗰個咒語咧，去頭先嗰幾頁紙嗰度咧，你去揀呢幾頁紙咧前面呢度咧係寫咗好多嘢出嚟。呢度有成百幾個字咧，佢話你唔使揀曬嘅，你揀一啲啱你。咁2023年，而家想延展到2024年啦，但系2023年仲有差唔多一季嘅時間。咁咧，譬如頭先呢一集嘅 video 咧，咁就我哋啱啱睇完咗啦。咁我今日想即係協助大家咧，就係瞭解咗dōTERRA其實做咗好多樣嘢咧，俾我哋有30日嘅挑戰啊。佢甚至無有曬即係第一個步驟啊，第二個步驟啊。咁而家我哋呢啲有 NMN 有 Calogen 入邊嘅嘢嘅話咧，即係如果講 product 咧。係我哋個 product 喺個市場上咧，真係可以話即係好殺食喎。咁而我哋買 NMN 入邊再
追加呢啲咁嘅metal power 啊，或者追加其他嘅酵素啊等等等嘅嘢嘅話咧，呢個 mito max 咧 ，mito two max 咧，係對於 energy 係非常非常有用。我今日調轉咗嚟講咧，我講到啲產品先，但係真真正正嘅 health and energy 咧，就唔係淨係產品。亦都唔係淨係身體嘅健康，咁但係呢一啲嘢咧，我只係想俾大家知道咧，你而家係同一間全世界 number one 嘅公司嘅一個 partnering 嘅合作。呢個 partnering 咧就話我哋無論用一兩千蚊，或者最多都係一兩萬蚊，就可以攞到一個特約經營權。而呢個特約經營權入邊咧，我真係出嚟做咗40年咧，我未曾見過有啲公司咧做得咁透明嘅，即係。科學上的資料啊，健康上的資料，在你未曾又成為他的客人，未曾成為會員，你都看到了。所以今時今日咧，大家鬥啊，係鬥過即係真實，亦都大家鬥係即係生活上的燦爛。你睇佢做出嚟嘅嘢咧，係呢啲冚冷咧，係如果你懂得用即係dōTERRA咁好嘅產品，當然出邊都可能有啲產品同dōTERRA咁上下好嘅，咁你咪用咯，冇所謂嘅。但係最緊要你要注重你自己嘅健康。但如果你話已經係dōTERRA。在你身邊的話，你即刻你真的應該探索一下咧，點解我哋而家喺10年8年之內咧？即係其實我哋做咗15年，我自己做咗13年，但係我哋喺2013年已經成為全世界嘅 number one 㗎啦。咁所以咧，我今日咧，我特別係想同大家去分辨一下，或者分享一下咧，我哋 reclaim your health 嘅內容呢度，我有好多資料喺旁邊咧，我而家唔打算俾你睇曬住。我呢度仲有幾十張 slide， 你如果望下嘅話，你會睇到哇，有冇咁多嘢？但我今日好快咁俾你睇嘅。但我重點唔係睇呢啲 slide， 我重點咧想同大家講咧 ，health 同埋 energy 係當你冇嗰陣，你先至覺得最珍貴。咁你有嗰陣，你係咪應該要 preserve 咧？或者你冇咗，你係咪應該有揾個方法、揾個機會去重拾呢啲嘅 energy， 重拾呢啲健康？好啦，講 health。很多人以為我講的 health 咧，都淨係話身體上的健康。但係除了身體上的健康，仲需要邊方面的健康咧？大家討論一下。嗰啲冇開鏡頭嗰啲咧，我要睇下，因為我頭先 high 曬嗰啲冇 non video 嗰啲。嗱，我見到係啦，我而家問緊我個 floor 嗰啲人嚇，我老婆喺旁邊幫我答咗半日，不過你哋唔知聽唔聽到。除了身體上的健康，還有什麼健康是重要的？除了身體上的 energy， 即是你的即是體力，你的活力，還有哪方面是需要有活力的？大家討論一下。社交。聽不到。社交。社交，社交怎樣健康法呢？或者怎樣不健康法？因為你令到一個人好啊，或者是嗰樣嘢係 good for 佢嘅時候嘅話咧，佢先至會 care 你噶嘛，或者係你令到人哋開心嘅時候嘅話咧，人哋嘅話咧開心嘅時候都會令到你自己會開心咯，相輔相成。所以其實如果假設我覺得關係都其實健康嘅話都重要其實。或者我哋用你啱啱講呢個字眼可能更貼切，就係關係上嘅健康。係啊，即係社交好似對出邊人，但其實關係咧。是跟家人和身邊人呢、這個關係其實是 one of 最重要的，但更加重要呢就是你跟自己的是、就是自己跟自己有個關係，你成日掹掹掙，即是成日都不開心，有些人是很少開心的，是大部分時間他們都不開心，那些就是自己不妥自己的感覺，即是自己為什麼難為自己呢？是因為他可能有些以前的鬱結啊，以前的不開心的事情咧，我未曾處理到。如果你不處理了嗰啲嘢嘅話咧，你拖住幾十年咧，你幾十年就咁過咧，其實好唔抵。我今朝同阿 Sire 老師咧，Bowie 你問翻阿 Sire， 或者一陣我去揾嗰條短片俾大家睇下。星哥你去揾下嘅。咁咧就嗰條短片啱啱出咗2日嘅啫。咁就講緊 Shinrin Yoku。他說 exploring 這個森林浴，森林浴在 dōTERRA 的 corporate video 那裡有，但是未有字幕的，我連那個 auto translation 的字幕都未有，但是你看圖片或者一會我找到的時候我跟大家看，哇，
他说我们基本本来就是属于大自然，但现在大家在座这么多人 90% 的时间都是这些高楼大厦，都是这些这天桥、啊、即高铁、啊、等等，即汽车、啊、这些这的日常的环境生活，而我们已经知道呢在大自然之间的气息呢原来是非常健康。即如果你想拿回个 relationship， 即自己和自己的 relationship， 我觉得我们大家都应该安排一下，星哥我们安排一下早上去踩单车，之后那些天空光那些呢，又或者学人家去 hiking， 即是深潭浴，当然啦，最近我和 Catherine 他们和 Yvonne 他们几个朋友呢，我们去到美国夏威夷那里，那几天呢，我们直接是觉得生活是很舒服的，即是无论那里的天气啊、气候啊等等等。所以今年呢，我刚才昨天看到Steven Leung 和 Ulrika 分别 send 了一些资料出来，是讲一个号外的，就说呢我们可以一起去这个大陆那个 Magnolia， 那个叫做木兰花、白玉兰的那个 co-impact trip， 好好珍惜这个 co-impact trip。 他只是说不知道这两三个月那么长，不知道多少个月，你自己看回。那就加上好像三个月里面你 total enroll 到九个人就可以，一个礼拜一个，三个月就已经有12个，现在九个就可以。咁仲有咧，唔知佢话如果你有 ranking up 咧，即系话如果你唔知上咗一级去到咩级数，唔记得咗咧，就佢可以俾你带多个 partner 去添。咁佢有即系有住宿噶，有 travel 噶，咁咪当大家一齐去个旅行咯。咁嗱，阿星哥，你一阵帮手去搵下嗰啲资料咧，一阵睇下有冇办法咧，系弹出嚟喺个 group 度咧，俾大家留意下。讲翻我今日嘅话题咧，就叫 reclaim your health， 希望能够咧去重拾我哋各方各面嘅健康同埋 energy。因为今天这一课呢，其实是我七加五入面的第五日，明天就是第六日，后日就是第七日。第一日是讲的 personal leadership， 第二日是讲的 why sales， why now， why you， 第三日是讲的 empower success， 第四日是讲的那个 science of achievement，即或者是 Art of Fulfillment。 第五日就我们是今日要讲的 Health and Energy。 那明日是讲什么呢？明日就是讲明天是讲什么？今天讲 Health and Energy， 我都靠记。明日讲的 Becoming， 即是怎样成为一个更好的你。那而是最后那天呢就讲是 Way to Financial Freedom。 我给一些我不熟的朋友听听，之后有些人可能上网那边看。我之所以要做这个7加5呢，因为要配合公司现在 2.0， 那真的很多人想做，但是为什么他贸贸然买个大套装就做到了呢？不是的。等于他拿几万元买了个钢琴就等于识弹了吗？不是的，他都要练波的嘛。但是现在我跟他去选一下，究竟他是不是真的应该学琴呢？究竟他是不是真的应该买这个几万元的钢琴，或者买这个几万元的套装？因为很多人呢，你们呢有策略地买，就跟我这个方法三万一生地去买。但如果你没有策略地买呢，很多时候呢一年之内，一年没有，两年都一定有了，就会都买了两三万元、三四万元。但是很多人他开始的时候呢，他没有很认真去看这个 business，咁亦都唔怪，因為我哋基本啲產品好好，大部分都係用家嚟，所以千祈唔好混淆，就同啲用家猛同佢講咩三萬一生啊，猛嗌佢做啊，唔使嗌佢做。我哋其實需要好多用家，我哋亦都有好多用家。啲人中意做用家嘅，你就俾佢繼續做用家，千祈唔好教佢，在佢未 ready 嘅時候。但係而家越嚟越多人 ready， 同唔同意啊，各位？越嚟越多人咧，就話開始對未來咧有啲需要即係準備啊、未雨綢繆啊、準備得更好嘅需求。你會睇到即係真係可能會打多一年半載仗嘅喎。今日我睇啲新聞，好似講緊中國嘅第一大、第二大嘅恒大同埋碧桂園都好似真係爆煲咯喎。咁亦都會睇到，世界各地的經濟都有問題，連美國都有問題，
反而我覺得台灣幾好，係嘛？台灣嗰日即係蔡英文所宣布嘅，佢哋連續八年嘅最低工資啊，都一路升，好健康地個 GDP 提升啊，等等等嘅嘢。我意思即係話咧，喺逆境入邊咧，都係有啲人、有啲公司或者甚至乎有啲國家咧，佢會做得好。我哋而家咧，我自己好慶幸咧，我13年前就即係攞到呢個 dōTERRA 嘅 business， 亦都順道帶咗嚟香港。咁如果帶咗嚟香港嘅話咧，身邊在座呢一班都好多已經係成為咗我好朋友噶啦。有啲係我加拿大嘅嫂啦，有啲係我可能下個禮拜我再同佢用普通話做一次嘅加拿大温哥華另外一條 team 啦，係嘛？有啲喺廣州，我呢個月底或者下個月初我就會去廣州。如果你哋有人想去嘅話，我會同廣州即係做一啲嘅事情。我可能會落埋清遠，可能我下個月11月我就會去上海啊、杭州啊、寧波啊呢地方。其實我唔想去嘅，但係因為佢哋需要，我覺得辛苦啲都要出行嗰陣。但其實我都想佢哋習慣好似而家咁樣喺線上學習。其實 dōTERRA 已經係非常珍貴。點解咧？我哋完全喺線上做到。我哋過去三年線上咪一樣做到，我都完全冇 travel 過一次，啱唔啱先講？係咪？我哋唔使 travel， 仲慳咗幾多錢啊？我慳咗個錢啊，夠唔夠我買一套好靚嘅器材嚟做直播啊？先講，我每年起碼都使得10-20萬機票、酒店、火車飛啦。啱唔啱啊？10-20萬好靚都得噶啦。咁但係我唔係一定要你做，但我想你聽 health and energy 咧，健康同埋能量或者動力或者活力咧，係個個人都需要。好啦，咪講翻頭先嗰個正統嘅話題，轉頭先俾你睇嗰啲 slide。除了身体上的健康，我们还要有这个叫做关系上的健康，就是 social 的，就是人与人之间叫 social。 emotional 就是我和我之间，就叫做 emotional， 所以我自己统称叫做 social emotional， 是吧？你猛猛整那些就是 emotion， 对不对？就是有时候人梗係會 make 錯一啲 decision 㗎啦，除非你唔 make decision 咧，你唔做決定嘅啫。但係好多時候啲人做錯咗一件事或者做錯咗個決定咧，佢哋放唔低。咁點樣容易放低咧？我是但喺度攞樽啊，呢樽就啱啱係今朝有嘅森林浴。得，我而家忍唔住，我要俾你睇一條短片先。我而家揾呢條短片，星哥唔知你揾唔揾到，我而家去揾。咁咧喺 YouTube 放咗上嚟嘅，唔夠1分鐘嘅短片。在個聊天室那裡，在聊天室，那我就去你聊天室那裡 click 一下。好，聊天室星哥已經放了上去了， YouTube 是這條啦，應該。好，我 click 它。好了，哇，已經有字幕，我今早看都沒有的。嗱，這個是澳洲紐西蘭那邊擺出嚟嘅，淨係澳洲紐西蘭那邊，他哋已經有2000多個 subscriber 啦。我今朝睇咧就差唔多1000個 view 到啦，不過唔係呢個澳洲紐西蘭。好，我而家放翻個 share screen 先 ，share screen， 你而家睇到個 screen 啦，而家睇到呢個畫面啦，我將佢放到最大，咁然後我去翻前面。我呢個51秒啫，有一條係4分幾鐘噶，不過51秒都好啊，短短地，然後4分幾鐘嗰條咧，你哋自己去眼書上揾到就再俾你睇，51秒仲好，好睇下。I believe the forest speaks the universal language, a language of connection with oneself, a language of balance, the language of healing. Gary Snyder once said.Quote, nature is not a place to visit. It is home. What? 佢話 nature is not a place to visit. 大自然嘅景色唔係我哋要去。Gary Snyder once said, "Quote, nature is not what does an experience look like? Shinrin-yoku is a very simple activity. It consists of two parts. 森林浴呢個有。Spot of nature to enjoy. Number one, disengagement from your daily routine. Number two.Deep breathing and nature connection through a series of quiet activities. And number three, transitioning back to your daily life. Learn the art of Shinrin Ryoku. Allow yourself to be one with the force. 能够是
咁短時間入邊，即係睇到呢啲嘅 video 咧等等咧，我覺得係絕對係好事嚟嘅。咁但係我今朝睇嗰條咧，應該唔係呢一條嚟嘅，不過都係講緊Shinrin Yoko 係4:27嘅。啊，星哥可能係繼續幫我揾緊。我意思即係話咧，當你朝頭早響4:00、5:00、5:00、6:00嘅時候咧，啲晨曦啊、啲霧啊都仲喺度上。整個這些樹林裡面是很靜寂，而是樹木之間所釋放的那些 aromatic compound， 其實就是精油的氣息，即是大自然的植物的 compound， 它原來呢是會 protect each other， 去保護大家呢是不受這個即是天氣啊或者那些蝗蟲啊等等的影響。那這個呢就是說大自然都有它的 energy，而是話我哋揸住一樽嘅好啲嘅精油，譬如係話我哋成日用嘅杜松浆果啊，或者係我哋最近去檀香嘅檀香山嘅檀香啊，或者玫瑰嘅茉莉，你淨係揸住嗰一樽油，用嗰個叫能量探測器，我嗰、那個即係能量棒去 check 嘅話，我以前都唔信，但係咧揸住個手機就破壞咗你個能量場，但係揸住樽好嘅精油嘅話咧。會將你的能量擴闊了幾倍，這個大家都找人我們試一下，今天不試，這個星期六如果你有興趣，我帶過來跟你們試一下。好了，再看回我剛才另外一個就是 share screen 今天要講的 keynote powerpoint 那些東西，那這個就是剛才我準備了今天，那裡有 reclaim your health， 現在應該看到我 reclaim your health 這裡入面的一些畫面，英文的，但是第一樣嘢講唔係呢度，唔係第一樣，都係第一樣。我頭先前面有好多 reclaim your health， 第一章喺呢度，第二章咧就係呢、這個即係、就是、Dr. Brian Rick 咧。I'm excited to be talking to you about the wellness pyramid today。佢講緊呢個 wellness pyramid 咧，係我叫做健康堡壘。其實講嚟講去咧，都係呢幾樣嘢啫嘛。我哋講過好多次噶啦。講緊 nutrition and digestion， 講緊係營養同埋係吸收或者消化。講緊 movement and metabolism， 係講緊我哋即係有冇能力去做運動或者係新陳代謝。第三樣就係休息同舒壓。呢、這個我過去兩日咧不斷咁瞓覺，一有機會我就瞓覺，因為唔瞓覺咧個人覺得好殘，瞓咗而家我都叫做頂得下，係嘛？要減低 toxicity。咁呢個就係好嘅 lifestyle， 我真係希望大家幫我手啦，就提醒我唔好咁夜瞓啦。其實我都幾夜瞓。咁 informed self care 咧，做出嚟講咗好耐噶啦。咁呢個我唔繼續講啦。但係嗰條短片或者啲 folder 咧，你哋上網就可以揾得到呢個 file 啦。淨打 reclaim your health， 喺 dōTERRA.com/DMK 叫 digital marketing kit。咁你打 reclaim your health， 即係呢三個英文字 reclaim your health。咁你就會揾到呢啲資料。咁佢講緊 nutrition 嘅重要。咁 nutrition 我哋平時食嘅好多時候，即係今日都可能今日冇食啦，琴日都冇食。但平時食呢啲咩 pizza 啊、炸雞髀啊、KFC 啊、洋葱圈啊，或者 hamburger 即係等等呢啲嘢都好香口。我哋間唔中都食嘅。阿星哥你睇見唔知會唔會而家都有少少想食？我都想食噶。但係當我有少少唔舒服嘅時候，我就唔敢食。大家其實知道呢啲嘢咧，就唔食都冇所謂嘅，食咧就好過癮咁解啫。咁然後講緊咧，就係話 nutrient 嘅感覺，即係營養素。咁呢度入邊咧有另外一條短片嘅。咁呢條短片咧都係講緊咩叫即係 macronutrient 啊，咩叫 micronutrient 咧？咁我就唔講。喺呢度入邊咧有好多解釋。好啦，咁呢個好多解釋入邊咧，我俾你再睇埋咧。如果你真係想研究呢個 health and energy 咧，我將呢個 view 呢度將佢 become 睇埋啲 presenter notes 咧。其實佢喺後邊咧有好多地方都有呢啲 presenter notes 咧。究竟呢個 doctor 講嘅嘢包括啲咩嘢？咁如果你想攞嚟做 event 嘅話咧，呢度嘅 presenter notes 咧係好多都好有用啦。譬如呢度講 protein 呢度咧就特別多啦，係嘛？你會睇到哇，原來係呢間公司即係做咗嘅嘢嘅話咧，佢會教埋我哋點樣借力呢啲咁嘅嘢咧，協助別人去重拾健康。唔係淨係你需要重拾健康嘅，其實好多人咧身體上嘅健康啦、情緒上嘅健康啦，頭先講到呢度就話咧。而家唔睇個 presenter notes。頭先講到呢度 ，what happens when daily nutrient requirements are met？
即係如果你日常嘅營養都唔充足嘅話，或者係當然有充足嘅好啦，會影響你嘅心肺功能啦、骨骼啦、荷爾蒙嘅平衡啦，同埋你嘅新陳代謝等等等嘅嘢。咁所以呢度講咧就咩叫 macronutrient 啊？咩叫 nutrient？ 咩叫 micronutrient？ 咁有好講好多嘅。咁我哋嘅呢三樽嘅養生套裝入邊咧，你會睇到佢一陣會逐樽講。三樽最貴係邊樽？大家知唔知？大家知唔知 ？Eva， 你知唔知三樽入邊最貴邊樽 ？CRS， 真係 CRS， 原來佢個單價零售係超過1000蚊。當然啦，佢會員價如果你單獨買都好似600多蚊。但係嗰啲三樽而家呢一齊買嘅話，好似未加價之前都好似係795蚊啫。如果冇記錯嘅，但係你睇到咧，佢哋講緊 cellular 嘅健康啦，佢講緊我哋嘅。即係魚油入邊仲有即係 CPTG 嘅精油，呢、這個咧係出邊冇嘅，係嘛？我哋即係主要嘅維他命咧就響曬呢個即係 VM 呢度。呢度我唔詳細解釋，我好快咁俾大家睇咧。跟住咧佢解釋咩叫 fatty acid， 係講緊呢一樽入邊點樣針對某啲，有曬中文版嘅，不過中文版呢度我仲未揾到。VM 呢樽係咁樣嘅，咁講緊即係 alpha CRS 入邊咧，哇！呢一樽咧佢個 benefit 就好大啦。跟住就講緊營養咧。就是 protein 啊、fiber 啊、green 啊，呢啲就真係營養。咁我哋譬如睇人哋食嘅嘢，同埋我哋頭先好多時喺茶餐廳或者喺即係 pizza hut 食嘅嘢，呢啲間唔中都可以食下嘅。但係每日食嘅嘢應該最好多啲係呢啲咯。而係如果你唔能夠每日食到呢啲嘅話，可能咧我哋就需要有呢、這個呢幾樽嘅養生嘅套裝去協助我哋能夠食到好多水果，吸收得好好。咁然後咧，呢度咧要睇下咧，佢講出嚟咧就係、是、我哋嘅 digestive health， 我哋嘅即係腸胃道嘅健康。咁咪分別講緊即係水分啦、蔬菜啦，同埋即係各方各面嘅呢啲嘢咧，佢已經係做好曬呢啲嘢咧，係俾我哋去攞出嚟用 fruits and veggies 啊，即係避開唔應該有嘅嗰啲嘅化學物質，同埋咧要有足夠運動。咁 digestive health 咧，佢又開始講。醫生開始講，咁呢個 reclaim your health 咧，喺我7+5入邊，呢、這個 health and energy 咧係由醫生啊，由專家介紹我哋咩叫 metabolic health， 即係新陳代謝嘅新陳代謝。如果你食得唔健康，新陳代謝會慢；你食得健康又好，做埋運動，新陳代謝就會快。無論你係咩年紀，我諗我由30多歲開始咧就食 supplement， 所以到我今日已經係60多歲嘅話咧，即係今日就算病都好啦。我都覺得我病得算係有精神啦，正確把聲，除咗有少少濛濛地之外咧，都仲好氣喎。咁點解咧？其實係平日嘅保養。佢話 metabolic health and biological age are inseparable， 即係生理年齡叫 biological age， 你實在嘅年齡，即係你過咗幾多春夏秋冬，就叫時間年齡，叫 chronological age。但係你真真正正嘅生理年齡咧，就係、是、你嘅體能做到啲咩嘢。你仲有幾健康啫嘛？咁但係新陳代謝咧就同 biological age 咧係有關係。呢、這個就我哋 Meta Power 成日講嗰張圖啦，係嘛？科技或者醫學係令到我哋啲人咧延長最尾嗰10年。喺呢度你會睇到，即係中間條線去到尾打橫褪多10年8年，但係佢冇健康到。所以我希望活到100歲㗎，但我希望係健康100歲咯。咁所以咧，透過呢個 lifespan 同 healthspan 咧，我哋點樣透過做 check？Even for the average healthy person, aging markers begin to show up in their 20s. 20多歲就已經有啲 aging marker 出現㗎啦。佢意思即係話咧，25歲到，所以我有時同啲人講咧，佢話女性嘅所謂更年期幾多歲開始，咪26歲開始咯，係嘛？呢啲 NAD 啊等等好快 drop， 所以我哋嘅 NMN 咧係好有效咯。咁呢個我唔再喺呢度睇啦，因為時間嘅有限，你自己翻去睇啦。咁而係我哋點樣保護，令到啲即係。細胞唔好咁快肥大啊，或者唔好變壞，變壞咗嘅話，能夠令佢自然凋亡啊，呢啲其實我都唔識講，係嘛？但係有醫生喺度講，我使唔使講啫？係嘛？有好多有曬中文字幕嘅，我使唔使講啫？但我要最緊要識用，用起嚟嘅時候咧，我哋行出嚟精精神神嘅，好多人就話：哇，你都幾好喎！如果你呢個年齡，我睇唔出喎，唔知佢哋客氣定係真。但係 at least 咧，我覺得咧，我自己都仲似個即係50多歲，我希望我能夠再保養下嘅話咧。就好似嗰個即係40多歲呢一幅圖咧，係講緊咧，
即係你好似個賽車咁，又踩又 brake 又 brake 又踩嘅話咧，你好傷。咁就用呢個 metal power assist。咁呢啲就話我哋要 look good and feel good。出邊有好多嘢咧，啲人搞到個 Facebook 好靚啊，搞到朋友圈好靚啊，見到個真人原來好殘，係嘛？咁佢就喺個 virtual 嗰度 look good 啫。但我哋要真真正正 look good and feel good。你會睇翻我哋好多會員咧，係越嚟越精神，越嚟越年輕嘅。你哋自己都覺得。係嘛？即係 Bowie， 你頭先講緊啊，你話我哋後生嗰陣唔在乎嘅話，而家就要在乎。咁講個對於好多樣嘢有幫助嘅就係一啲嘅即係深海嘅 collagen 咯。深海 collagen 係好重要嘅，大家唔好睇少佢。深海 collagen 咧，出邊有好多講嘅 collagen 咧，佢哋都唔係深海 collagen 嚟，所以佢嘅功效咧係大不如前。而 collagen 有二十幾種嘅，但係我哋嘅 NMN 入邊咧，我哋呢度已經有九種嘅深海嘅魚嘅 collagen。咁所以咧，你會睇到咧，會幫到你啲咩嘢？好啦，咁然後再解釋我哋成個 metabolic 呢個所謂 cardio metabolic health。咁呢啲就唔到你唔信。出邊嘅產品，阿 Toto 老師所講啦，係我哋嘅產品嘅價錢嘅三倍，都冇我哋咁嘅成分。咁所以呢樣嘢咧，如果你懂得做呢個 business 嘅話咧，基本上咧就贏咗幾條街。呢個 reclaim your health 咧，有好多呢啲嘢咧，就我哋甚至乎有啲小禮物咁送俾人試啊，等等等嘅。咁你想唔想好似呢個女士咁可以喺個樓梯度咁樣跳？正確，我哋要練翻。我諗你容易過我，你大髀個肌肉係好似即係都唔錯噶。不過咁你重過我，咁我又要即係減啦。呢度聽到咧，佢話 eating alone will not keep a man well 或者 a woman well. He or she must also take exercise。係邊個講噶 ？Hippocrates 講嘅喺即係啊 before Christ 400年即係。2600多年前講，咪係咯，公元前400年已經講緊咧，淨係食嘢咧就唔會令到我哋好健康，或者令我哋 well。你要保持做埋運動啊，做埋呢啲嘅新陳代謝嘅進化啊等等。咁點解 movement 同埋 muscle 同埋 muscle mass， 即係所謂啲肌肉係會咁重要咧？因為有肌肉嘅新陳代謝就會勁啲嘅。嗱，睇下呢度講緊咩嚇？Why movement matters 去帮我们减低我们的压力，去帮我们令我们的即细胞更加健康，去令到我们的心肺功能好好，去令到我们即无论皮肤啊或者个样貌都是 look and feel good， 去帮我们提升我们的即体重的控制啦，即有些人要 weight gain， 有些人要 weight loss， 同埋咧原来咧新陈代谢或者系做运动咧。是会令到我们更加有思考力的 brain power， 是吧？令到我们的骨骼啊，即是那些筋骨都健康的， prevent 这些的 muscle atrophy in old age， 即是肌肉流失，我相信，是吧？我们即是开始有肌少症，所以一定要即是做运动啦，还有吃多些 protein 啦。那还有另外有运动的人呢， improve sleep， 我今早都走上去我天棚嗰度咪買咗部跑步機嘅，我唔跑啊，今日冇力跑，喺度行咗40分鐘啫，慢慢咁行，啊都出咗一身大汗，所以我今日咧雖然係傷風或者少少感冒咧，對呢分鐘咧都仲 OK。原來做運動咧會幫到我哋嘅 digestion 嘅，咁呢啲都係有用嘅嘢啦。咁啊 ，what happens when we don't move？ 如果我哋唔喐嘅時候，咁會點咧？我照讀出嚟，佢話 ：While regular exercise promotes the improved function of everybody's system and component of health, a sedentary lifestyle can have an equally powerful negative effect。意思即係話咧，你喐就好健康，你唔喐咧就好閉翳。簡單啲講，咁後邊仲有一句咧，佢係咁講：個 sitting is the new smoking。Sitting is the new smoking. Over 25% of American adults sit for more than 8 hours。呢一句説話。Sitting is the new smoking， 即是说有很多人呢是日坐夜坐的，所以呢我现在在这里呢前面有个踩得的单车啊，在楼上我仔送了部跑步机给我啊，我做了张弹床啊，有啫，代表你真的会用啊嘛，你又够有些会籍啦，是吧？你可不可以每日行到10000步呢？是吧？我们现在的手表很容易都 check 得到自己有没有动的，大家一起即是透过dōTERRA 嘅呢啲 support 咧，令到我哋咧係可以即係喐得多啲。而 deep blue up 咧，就我今日聽見阿 Bowie 嘅分享咧，我就非常非常之 impress 啊！咁我 Bowie 開得到你嗰、那個microphone 嘅話咧 ，Bowie 咧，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你今日
点样同我哋讲紧你屋企人用 Deep Blue 啊？虽然好多人都知道，听下你讲。我咧，爸阿妈而家去旅行咧，佢都会带 Deep Blue Rub 同埋 Deep Blue Stick 嘅 Deep Blue Stick 摆喺手袋啊。跟住 Deep Blue Rub 咧，佢系上飞机或者坐车之前佢搽嘅。搽完之后，咁佢就坐长途车，佢去咗北疆啊嘛，两老去成十几日，每日都系坐成两三个钟头车。咁啊，就上车之前搽。搽完之後咧，咁佢翻屋企沖涼，沖完涼之後咧，佢就再搽，跟住就攞個熱毛巾敷住。咁佢就咁多日咧，都冇嗰啲，老人家坐車唔係後生仔坐車坐咁耐咧，都腰酸背痛咯。咁但係佢哋咁多日咧都冇事，玩得幾好。我見日日都影嗰啲打卡照。然之後佢又唔知喉嚨痛定肚屙定咩嘅，跟住我就堅持都要整支乳香俾我阿爸阿媽帶埋去嘅。咁跟住。我就話：，哎，你是但你求其將佢撈埋你啲 cream 一齊搽啦，咁你就起碼頂得下咁樣啦。咁跟住佢哋就幾好頂得下。跟住我又整咗支，哦，整咗支唔知咩 cream 俾我阿媽嘅。咁我堅持叫佢帶住，我話你當 body lotion 搽下咁樣咯。咁啊幾好喎，冇病喎，個個都又話生痱滋，又話肚屙咁樣，佢都安然度過咗。你爹哋媽咪幾多歲啊？我爸75，我媽70咯。哇，其实呢即是两老作伴可以去旅行呢，你说即是一件很浪漫的一件事情。但是呢、如果他们不行得啊，这里痛那里痛的话，基本上就已经不去了。我有时候都恐吓他们的，所以现在。我说如果你想身体健康一点，你就要吃一些 protein。所以我妈是经常用那个 Deep Blue Rub 的。好像阿 Sire 说的，他追家用那样追的那支 Deep Blue Rub， 跟家用一样。要上繳埋 Deep Blue Rub， 上繳最好就佢哋用埋 LLV 同埋 Meta Park 啦。當然，即係兩老用嘅話，可能都要3000蚊嘅一個月，即係用曬頭先嗰扎嘢嘅話。咁3000蚊 ，Meta Power 有啊 ，Meta Power 我都同我媽講叫佢試下。我爸就唔中意食呢啲嘢，但我媽就開放啲。老人家嗰啲老人金都有去令佢自己食得到啦。啱唔啱啊？即係啲老人家好多時候唔捨得使，擺喺度做乜鬼啫？咁梗係要即係買啲好嘅嘢咧，對佢哋嚟講咧，即係食得、瞓得、行得、走得，係嘛？就已經係好大福氣。仲有個福氣，你知唔知係咩？嗱，我而家都60几歲啦，啊，在座星哥都60啦，係嘛 ？Eva 都就嚟60啦，啊，62啊，第歲，我梗係講少啲啦。你知唔知我最大嘅滿足感係？我其中即係用咗 dōTERRA 做咗 dōTERRA。我不用担心妇女的两个仔，即是去到这个 age， 你敢想其实你未去到这个 age， 你不知道我们这个 age 会怎么想，即是如果他个月要给2-3万元我两老的，都是一种负担的。给到的最好啦，我想他们是给到的，但不用他给的更好。啊，但是那些孙出世的话，一人省5000添个月。你说是不是很过瘾啊？即是那种受欢迎的程度，我受欢迎嘛，是吧？我不会成为他们一个累赘嘛。我妈咪在隔离房，现在她行得走得的，即都算行得了。现在即因为我请多了工人，一天天都我帮她按摩。但是重点就是我妈咪还有一点情绪的问题。如果她没有情绪的问题，那就无敌了。但是我刚才讲我自己来这个 age， 我过了10多年了，我都70几岁啦，啱唔啱？就嚟80岁添啦。咁但系如果80岁同而家差唔多，你话好正咧？唔使负累下一代，唔使佢俾钱我，唔使其实唔使佢担心我。你多多少少都有担心佢哋噶嘛？如果佢好似你又咁健康嘅话，呢种系一种福气，而我希望将呢种嘅好，呢种嘅屋企人之间嘅眷顾或者融合咧，系同多啲人讲。其实个个都有老人的老人金啊 ，whatever， 其实要买一些充满啲嘅嘢咯。多谢阿 Bowie 嘅分享啦。咁 dōTERRA 真系对老人家嚟讲咧，系好大嘅恩物。Health and energy 几时重要？冇嘅啫，未好重要咯。即系所以我哋讲开头先嗰度，好睇埋头先嗰个 keynote 未睇完嘅嘢 ，deep blue up 头先讲到，系咪？好啦，咁继续再讲埋落去先。咁呢度，哇！你淨係睇呢幅相啫 ，just look at this， 淨係睇呢幅相，
你瞓醒係咁嘅表情正唔正？就好多時候我哋瞓醒唔係咁嘅表情嘅，啊死啦！點點點啊！即係瞓完都好似唔係好夠瞓啊，或者個空氣唔好啊等等。我頭先就喺隔離房唔肯開冷氣，哇！原來好焗嘅，咁開冷氣又好凍喎，咁啊即係都冇呢個咁嘅表情，係嘛？邊個需要好嘅睡眠？其實個個都需要好嘅睡眠。咁你好好咧用下我哋嗰個新嗰個系列，新個系列咧真係好到不得了。咁呢度出嘅時候咧，個新系列係未出嘅，所以咧就要下集。就呢幅圖，佢話咩啊 ？Sleep is important. Sleep impact 唔識讀先。Apoptosis of cell 即係細胞嘅保護或者自然嘅凋亡，唔俾佢複製去一個壞細胞出嚟。Sleep is the key for cardiovascular health， 心肺功能嘅健康，睡眠係最重要嘅。The research shows that those who slept 6 or more hours a night had much healthier hearts. 在座有幾多人係每晚瞓超過6個鐘頭噶？舉手睇下，寫個 number 嚟睇下，升個零頭。我嗌你哋做功課話 check 住自己過一個鐘頭做咩，就呢個都有用嘅。因為咧，我哋唔可以係睇電視。看電視同埋睇電視，勝過我自己講。Age and sleep needs， 咁你睇下啦。啊 ，newborn 啊，或者係讀書嘅 age， 或者係其他即係 adolescence， 即係青春期，甚至乎其他嘅成年人，佢哋應該係瞓幾多個鐘頭嘅咧？咁呢度冚唪唥又出現啲數字嘅話咧，係你可以 cap 咗呢張圖。出得咁慢 ，anyway， 佢就瞓七到即系六到八个钟头啦。咁我就唔系一定瞓得到咁一个钟头，所以一定要瞓得好。咁呢度一啲咧就系话令到我哋瞓得好嘅一啲嘅即系提醒嘅 tips 啦。咁诶，我哋将佢中文化咗佢，咁大家自己睇下啦。咁但系最重要咧，系对我嚟讲咧。我是一定穿睡衣，我穿埋襪添，啊，即係有時咧，我冷氣開得大嘅時候，我就立咗頸巾。我嗰日聽阿 Connie 老師講嘅時候咧，佢真係有教人穿襪嘅，啊，咁我就發覺，咦，就撞啱咗喎。Sleep 嘅 regimen 係可以用啲咩嘢咧？哦，原來 Copiva 都得嘅，原來 Serenity 咧，佢新嘅即係 Serenity 啦、Lavender 啦，或者係 Vetiver 都得嘅。咁呢啲係我哋。即係睡眠幫助到嘅嘢啦，咁 stress 啊等等等嘅嘢咧，呢啲冚流都係非常非常重要嘅嘢嚟嘅。咁我哋嘅情緒套裝啊等等等嘅嘢要幫助，呢啲冚流咧係人生入邊咧遇到嘅挑戰。你諗下生活入邊帶嚟 stress 嘅就係冚流係呢啲嘢，睇到嘛？你淨係睇圖片啊！我今日似第二行第一張猛打一次。Anyway。呢個係我哋 reclaim your health 嘅，今日睇到嘅，無論 finance 啊、結婚啊，或者係 education 啊，或者係社交啊，或者係即係病咗只貓、死咗只狗，都係一種 loss 嚟嘅。如果即係喺 covid 入邊冇咗親人嘅話咧，係都係好多人係有問題。今時今日咧，喺右上角 work 啊，喺中間上面 finance 啊，所以咧我呢個七加五咧，加埋最近即係公司呢一套嘅。推出嚟嘅方案咧，到出嚟2.0咧，你禮拜六最緊要記得嚟，聽晚最緊記得嚟。聽晚咧，我就會喺呢個錄影室呢度咧，我9:00繼續播放直播。星哥可能你哋喂，你哋聽晚有冇人可以出嚟尖沙咀捧場之類嚟啊？聽日得嘅話俾我聽得。開個鏡頭話俾我聽得，因為咧聽晚我講嗰樣嘢咧，我為公司講，但係咧我唔想佢人太少，而且咧我聽晚講嗰樣嘢，我覺得係真係好有用，但係佢哋即係 promote 得慢，我哋自己都 promote 得，我病咗兩日都唔自己唔知自己做緊乜嘢。
anyway， 尽量嚟啊！听晚七点钟就开始啦，七点到八点，七点到八点三四度啦。咁然后咧九点钟咧，我就可用翻同一个 Zoom， 我会喺公司做。咁但系咧就星哥可能要帮手，我睇下边个可以帮到啦。然后九点钟我仲同另外几个朋友咧，同阿 Bowie 佢哋咧就仲要开一个 Healing Hands 嘅会议。咁但系我又唔想取消任何一个。七点半、八点到九点嗰个两个冇咗时间嘅，不过咁我平日都顶得住嘅，听日就尽量顶啦。啊，所以今晚要早啲瞓。但系听日九点钟我会参与嗰个 Bowie， 我会参与嗰个 Healing Hands Foundation 嗰样嘢，因为讲咗好耐啦。在座各位咧，我呢个 Healing Hands Foundation 咧，我同阿 Dr. Red 啊、同阿 Bowie 啊、Sai 啊、King 啊、峰啊嗰班人咧，我好快会同大家讲。我同公司申请，多数都申请到嘅。咁系早啲嘅。香港的聾啞人子女的一些的幫忙，其實我最想學的一件事呢，就是一些的聾啞人我們不懂的事是什麼，知不知道？有什麼聾啞人我們不懂，是的，就是手語。即是如果我們現在在這裡做到一些手語的話，你去dōTERRA那些 event 真的有很多手語。我覺得手語是一種的可以學的 language， 而如果你籌到錢的話，這個可以是一個 long term project， 還有你們如果還有人有其他 project， Eva 我講了很久，你有 project 的話，你是真的我想做一個老人 project， 我可以去申請，你們是可以透過我去申請，然後呢有錢賺就最好啦，其實沒有錢賺都應該幫一下老人家，我們不是望賺錢，我們不是，即我們只是覺得呢，就是說取之社會用之社會，而dōTERRA真的有這樣的產品，dōTERRA真的有這樣的氣候，而它也有這樣的文化。我希望大家是 enroll 到多些有心的人， dōTERRA 是一家很正氣的公司，很正氣的做法。所以呢，我完全是任何時間我都很 please 這樣跟任何人說這個 business， 你做就做咯，不做就用一下咯，再又不做又不用的話，我送些給你吧，你送些給人，你幫我送些給人。那我今年呢，去到年底這三個月呢，我打算呢是我都有很多儲備的，有些是小禮物，以前一個紫色的盒，很漂亮的紫色的盒，這個啊，原來我家裡還有幾十個，應該都見到，是吧？我第一，很漂亮的這個盒，羊皮來的，那時候賣280元一個，我想呢找些機會送出去，我想是，即是，那人拿著是一個，啊，不錯喔，好像一個，即是寶盒那樣喔。Anyway， 我仲有好多买买买买嘅，或者公司送送埋埋啲礼物咧，我而家要用晒啲礼物，系吸引更多人，去令佢哋可以脱困。我听晚嘅主题七点到八点你要听系嘛，系叫做懂得转型就唔需要转行，懂得转型无需转行。其实有好多人做自己本行咧，做咗好多年，但系摆咗好多心血。但可能社會的經濟啊，或者是即係 AI 的出現啊，令到他哋很多時候咧，就覺得他本行越做越困難，他似乎冇能力再做下去。咁但係我話唔係嘅，你可以將你自己的身份改變。你記唔記得滔滔老師同佢哋講？如果你是一個let's say 你是一個老師咁先算啦。咁你可唔可以成為一個即係芳香老師咧？或者教琴嘅，你可唔可以一個即係芳香嘅鋼琴老師咧？可唔可以一個芳香嘅運動教練咧？其實你加個芳香兩個字落去咧，即係會問你點解？其實我唔想轉行，好啫。但能夠強化佢個本行，令到佢本行雖然有一半人冇得做佢個本行，但原來佢仲係將佢自己成為佢個行業嘅頂尖嘅。10-20%， 咁點樣能夠成為個頂尖 10-20% 咧？其實不斷佢多新客，保留到佢最珍貴嘅有價值嘅舊客，同埋令到啲客人咧越買越開心，越買越豐盛。其實我哋冇嗌啲客人使多咗錢嘅，大家都知係嘛？因為頭先譬如阿 Bowie 話齋，佢爹哋媽咪即係就當佢有 Metal Power， 有 LLV， 有 Deep Blue Rock。都不外乎是2000多元一個人，你想想 LLV 一人份就700多元，
係嘛 ？MetaPal 都係六七百蚊，咁就千三四蚊啫，係嘛？你用埋即係三個月用嗰張乳香好唔好？咁就兩百蚊啫，三個月用嗰張係咪？咁你加條 Deep Blue Up 係嘛？兩個月用嗰張 Deep Blue Up， 咁都係百零蚊啫，加加埋埋都唔使兩千。但係一個老人家，佢行得走得瞓得食得嘅話，咁就已經好好。即係我哋懂得將呢啲嘅 message 叫啲年輕嘅人，你寧願使兩三千蚊去照顧你爹哋媽咪，好過你又要陪佢睇醫生都使咗唔止兩三千蚊，你仲好多擔心添。所以咧，呢啲係要大家好 passionate 咁樣咧，係喺個心坎入邊，即係有咁嘅感覺，然後咧好真摯、好真實地，阿 David Chung 話咗係感恩、真實、燦爛。我真的感恩我有 dōTERRA， 我相信你们都感恩我们讲的一切，刚才讲的产品或者我们的事业机会都是真实，当然不是个个赚到钱，有些人会批评、啊、你们公司报道都是 1% 的人赚到钱，但我们90%的人都是用家来的，用家没想着要赚钱，他赚到免费的产品已经很好了。所以呢，我今天所跟大家讲的就是 health and energy， 是讲的健康方面、身體方面的 health， 情緒方面的 health， 關係方面的 health， 還有財政上方面的 health。 當你的被動收入大過你每個月的基本支出的話，你就有 financial freedom。 好嗎？好，開個鏡頭聊聊天。一讲完即刻 cut， 挨到可以 cut 嘅时候 cut。好嘛 ，Sandy， 你有做功课嘅、哦，我今日叫阿 Sandy 咧，将佢喺嗰个功课嘅分享啊，或者系 Bowie 头先嗰啲分享啊，或者 Eva 你哋做功课分享咧、啊，其实呢个七加五可以话，今朝同阿 Sir 倾开偈，佢话我哋真系 promote 得好慢。咁事實上都係，但我唔想講咗又唔做，又要推呀、啊、推呀、啊、拖呀、啊、拖呀、啊。我學曉咗 David Chung 講嘅叫完成比完美重要。首先我做到第一次先，做完第一次我就知道邊度要修整，邊度要修正，邊度係太長，邊度係太急。咁我呢啲修正嘅話咧，我甚至乎咧每一晚我所講嘅嘢咧，我可以剪翻出嚟。我將佢再 bridge 咗佢，即係簡化咗少少嘅話咧，可能我今晚嘅講話即係二三十分鐘就等於講完咁，都可以嘅喎。咁然後咧，就我希望你哋在座呢一班人，即係比較清楚到，哦，原來七就喺呢度。你做埋嗰五個禮拜嘅話，你自己一定 benefit 好多。所以公司嗰一本嘅中文版嗰本嘅 business guide 咧，你哋。我覺得你個個人咧最好就，如果你唔介意嘅話，你買多兩本，因為好快賣曬，佢哋短期間唔會再印，因為上次印咗嗰咁多本咧，係佢哋擺咗成年幾兩年都賣唔曬。咁你會協助一啲有能力但係未仲想做嘅人咧？首先咧，你嗌佢嚟聽下我聽晚嚟嗱，聽晚又有啦。二十個第一場，其實佢唔應該一次過講曬四場。不過 anyway， 佢應該講完第一場，哦，原來三號又有，即係十七號又有，廿八號又有。佢逐場講嘅話咧，唔係啲人就聽晚就變咗係人少，所以你哋盡可能係嚟到嘅就嚟啦，係嘛 ？Bowie 我都想你嚟嘅，因為如果你能夠嚟得到嘅話，你公司嚇、啊、我都叫咗阿 Sire 嚟嘅，不過唔知你唔嚟到。Candy 啊，阿 Carol 啊，你哋如果嚟到嘅話咧，聽晚嚟聽下我七點鐘嘅嘢，配合呢個七加五咧。聽晚講同我平時講嘅有啲雷同，但係有啲唔同。但我聽晚我講緊咧，成個基礎就係話邊個唔想成功咧？係嘛？間間公司啲制度都一樣，產品一樣，咁點解有啲人可以每個月賺幾萬蚊美金，有啲人連幾千蚊港幣都賺唔到？個幾萬蚊同幾千萬蚊美金同幾千蚊港幣嘅分別喎，係講緊即係成二十倍嘅分別喎，何解咧？其實唔係個人唔好，係個方法唔啱。如果方法啱嘅，你早啲揾到嗰幾個用家，你我身邊就冇人，邊鬼個要身邊嘅啫？你哋在座冇任何一個人本來我識嘅，我本來就唔識你嘅，啱唔啱啊？但係我哋而家大家好熟，
就算個前日我加拿大翻嚟嗰個阿 Becky 同你哋都好似好熟咁樣，其實都係線上見過，但係因為大家有個共同共通點啊，做 Terra 真係吸引到好多好人走埋一齊。聽晚八點鐘唔係，聽晚七點鐘到八點半七點鐘啦。咁你最好早少少嚟幫我手添。咁咧，你最好能夠約到朋友嚟。聽日如果啲人係聽日 join， 譬如今日有人 join， 聽日 join 嘅話咧。就算後日將我都會夾翻俾佢，但係總言之，聽日將公司就會公司送，唔係我送。公司送一個即係薄檸檬薰衣草，零售價都300多蚊嘅咩嚟㗎？咁聽日公司唔送五毫升嘅野骨咧，我又唔想令佢哋難睇，咁送兩毫升咪兩毫升啦。我聽日咧，我攞啲油嚟抽獎，咁咧希望在座嘅人咧。是你得開心心，但是都不是獎不獎，你們都人大把多多過我，但我有些禮品我在美國帶回來的都未拿出來、那些你們是沒有的。那明天盡量來，那些朋友來7點鐘 and then 如果你想聽完9點鐘那個 Becoming a Better You 那個呢，那我們9點鐘就在那裡做，那我就另外開會，我就在那裡開了，好嗎？那現在答應我明天可以來，誰可以即是我可以啊，但是呢我想说呢，听不听到啊？听到。是。那呢看看听日七点钟至八点半的话呢，是铜锣湾哪一度啊？不是铜锣湾，是尖沙咀公司。啊 sorry， 尖沙咀公司是。但是我有一个。礼拜六即去回铜锣湾，记住礼拜六即去回铜锣湾，我听日会发通告。是。但是呢我想说呢，听日上堂呢有些讲，我在这里想九点钟的话呢未必讲到上你的堂，跟住即刻又要搭车回家听。你说什么？不是啊，八点半完了嘛，如果听日你们完了，跟住之后九点钟的话呢又想我搭车又要上堂。你想什么搭车啫？你在公司听嘛，你觉得。公司听，哎好啊，公司听，那就不用讲了。是啊，得了，不用讲。好，仲有冇第二样嘢问先？我系一个咧同时间想做好多样嘢嘅人嚟，咁呢个起码喺到我呢个年龄，我仲有活力嘅话咧，呢个我都欣赏我自己。好啦，今日就讲到呢度啦。咁啊，功课都系有啲功课要做嘅。今日冇谂咗啲咩功课，瑜伽课。而家谂，诶先，我今日讲嘅系 health and energy。我今日系谂紧 health and energy。我想你哋去研究一下呢一個 energy， 我等下睇下，你等我陣啊，揾幅圖俾你睇啊。呢一幅圖咧係而家冇 share 嗬，見唔到，你見到啦。冇，冇呢一幅图，我谂啊 ，Bowie 就见阿 Sire show 过好多次噶啦。我整翻好少少呢个先啊，我只系想你留意啫，睇到嘛？呢幅图咧叫做大卫霍金斯嘅情绪能量表，呢个系讲 energy。你既然做了这么多的 time lock， 现在做了一个 emotional lock。啊、emotional lock 什么意思呢？你留意一下你自己的情绪。留意一下你的情绪。即是譬如你做了 time lock， 即是时间上嘛。那你不是看看刚才那个钟头sorry， 那个60分钟。你是大概是在哪一格呢？你是很和平喜乐啊，是充满爱啊，是很理智啊，很接纳啊，因为普普通通是中庸啊，因为你是有些哀伤啊，有些就是蟹台啊，甚至乎有些就是 guilt 就叫罪恶感。嗱，这个就是今晚所讲的 health and energy。你亦都唔只是留意自己，你留意你身边即是你认为重要的人，可能是你最好的朋友，可能是如果我的话我就要留意我妈。我妈大部分一日的时间都是在150楼下。
個慾望咧，就係佢一啲即係其實一啲唔合理嘅慾望，即係嗰啲老人家啦，就管呢樣嗰樣，成日都想好多人嚟探佢啊，佢又驚呢樣驚嗰樣，當然可能佢個病咧，有時候冇人理我，佢冇人理我，即係我唔係話佢啱定啱，佢都唔會改到嘅。但係因為佢停留喺嗰個 energy 嗰度咧，所以我哋係即係比較，佢成日話自己痛，咁我唔係講我媽，我講你身邊嘅人，你留意一下你身邊嘅人，佢哋嗰個 energy。究竟是在哪度呢？我扯开这个画面先，再来看看。右手边这里呢，蓝色、紫色那些是高频的，是令你会丰盛的，令你会健康。在低频是会令你是匮乏，令你生病。而dōTERRA是帮得到这些的，无论营养又好，情绪又好。但我想你留意你自己和你身边最重要的一两个人。或者你的好朋友或者你家人，咁而我哋先谂下咧，点样去协助佢哋，好嘛？呢个系好容易做，但系真系要做，好嘛？我所想你做嘅功课咧，其实系一啲都唔难做，但我想你做嘅功课咧，其实系同日常生活我哋所做紧嘅系有关。我只系想你去到嗰7+5嘅嗰五个礼拜入边咧，你用得翻呢几日所有嘢。我亦都希望你通透明白咧，我呢几日所做嘅嘢咧。如果你攞翻嚟同你某啲人朋友講咧，或者俾嗰本書佢睇下，俾啲片段佢睇下，你 track 佢嚟，聽晚都嚟埋嘅話咧，佢哋係好容易參加我呢個七。參加完呢個七嘅話，我冇要一定個決定啦。但係到第七日我就要個決定。如果決定係參加我呢、這個即係31生嘅話，我話聽啦，你揾到3-4個人參加呢個31生，你嘅事業就成功咗。我就只係需要揾到3個。有能力又願意承擔的人，現在外面有很多人有能力，但他願不願意承擔呢？因為他看不看到我們看到的東西而已。如果看到我所看到的東西，或者你現在跟我聊天，或者看剛才那些東西，你都應該有些好的感覺。但是好的感覺你能不能夠 transmit 到，是傳遞到給你其他人，那就要借力了，好嗎？開鏡頭，5、4、3、2、1，來吧。Hello, Steve， 喂，啊，有人讲，讲啊，喂，你病好未啊？你系边个先？我系 Vincent 咯。哦，Vincent 上咗嚟，我差唔多。我仲未收工啊，我仲整紧嘢。我头先打咗我帮人哋换紧水。我已经好翻70%啦，咁但系仲有少少喉咙痕啊啲咯。好啊，咁啊好啊。喂，听晚嚟到嚟啊 ！Energy level 啊嘛，听到咩话？你啱啱讲紧 energy level 啊嘛，啱啱听到。Good， 好啊！我下个礼拜同你个老友 Chris 咧，系详细研究下呢样嘢啦，好嘛 ？Jennifer， 嗰个系你师弟啊，你师弟，师弟都系朋友嚟嘅啫。好啊，开镜头，1 ，OK， 准备，5、4。3、2、1 Meta Power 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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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了，Good night。